網絡係現今世界嘅縮影，競爭不單止越嚟越激烈，而且空間亦都越嚟越擁擠，令到消費者喺網絡上面尋找產品同埋服務嘅時候，希望能夠有一個合心意嘅環境，包括合心意嘅產品同合心意嘅價格，當然仲包括方便消費者購買嘅渠道。今日嘅消費者已經比3-4年前嘅更加精明。以前只需要刊登一啲分類廣告，又或者擁有一個簡單嘅網站，就可以吸引你需要嘅消費者。但係而家嘅消費者，佢哋嘅注意力已經被唔同嘅熒幕分散，所以你面臨緊好多唔同嘅挑戰。既然係咁，點樣先能夠令你喺成千上萬提供類似產品或者服務嘅公司入邊脫穎而出呢？答案就係數碼行銷解決方案。睇下我哋點樣做得到啊！美安網絡中心提供企業最頂尖嘅數碼行銷解決方案已經超過15年。多年嚟，我哋投入無數時間，緊密咁同我哋嘅客戶合作，令我哋對唔同類型嘅企業需求有獨到嘅見解。我哋只係同你傾下解決方案嘅功能，都能夠講一日啦。但我哋明白你冇咁嘅時間，所以等我哋同你介紹最能夠影響生意嘅幾個重要功能啦。自動適應網頁設計。我哋嘅網站能夠自動偵測訪客所使用嘅裝置，並喺載入網站嘅時候自動調整，又或者針對呢樣裝置呈現唔同嘅界面，係咪好犀利呢？一直以嚟，你必須建立不同界面嘅網站，又或者要你嘅訪客移動卷軸以及放大畫面，先能夠睇清楚網站嘅內容。但係喺我哋呢項出色嘅技術出現之後，以上所講嘅嘢全部都已經過時啦。未來無論你嘅訪客係透過智慧型手提電話、平板電腦、桌上型電腦，又或者筆記型電腦瀏覽你嘅網站，你嘅客戶都能夠有一個比以前更加好嘅使用體驗，你亦都可以喺網站開發上面節省咗唔少嘅時間同埋金錢。電子商務，如果你曾經對其他公司點樣喺網絡上面銷售產品以及服務感到好奇，你可以唔使揾啦。無論你係想要銷售好似 T 恤一樣咁簡單嘅商品，又或者比較複雜嘅一啲訂製家私，我哋都係你最佳嘅選擇。我哋嘅電子商務平台功能齊全，如果而家冇功能能夠滿足你嘅特殊要求，我哋亦都可以為你特別定製解決方案。行銷，如果冇辦法揾到你嘅網站，你嘅網站點好睇都冇用啦。你話係咪？呢樣就係點解我哋會為你提供所有必要嘅工具，令你可以輕鬆咁使用各種唔同嘅方式推廣你嘅生意。由電子郵件行銷同提升搜尋引擎技術，到搜尋引擎行銷同社交媒體行銷等等，都一應俱全。呢啲都可以透過我哋強大嘅解決方案嚟完成。Twitter、Facebook、Google、Pinterest， 無論係邊一種嘅社交媒體，只要你想被揾到，我哋都會確保你嘅曝光率，並且為你喺網絡上面保持正面嘅形象。如果你覺得呢樣嘢聽起嚟好陌生嘅話，唔使擔心，我哋有專業嘅團隊能夠喺呢個非常重要嘅領域入邊協助你，而且仲有其他嘅團隊，甚至可以幫你完成一切嘅工作，而只需要低廉嘅成本。支援，我哋唔單止係擁有頂尖嘅解決方案，而執行解決方案背後嘅團隊亦都係數一數二嘅。我哋有好多已經接受訓練嘅專業人員，能夠為你提供24小時全天候無間斷支援，協助發展你嘅數碼行銷解決方案，並且令你嘅生意更上一層樓。訂製服務，我哋知道我哋可以幫助每一位嘅企業主，但係有時候你或者會需要額外嘅心力，令你嘅網站同外觀同功能完全符合你嘅需求。針對呢種客戶呢，我哋亦都有專業嘅團隊可以緊密咁同你合作，確保你擁有完全符合你需求嘅完美解決方案。我哋會提供專屬嘅客戶經理同網站上線計劃。好啦，而家你可能會話，呢個正正就係我要揾嘅解決方案啦。講得冇錯，投資一個正確嘅數碼行銷方案，最終往往能夠吸引更多嘅人潮，簡化商業流程，而最重要嘅係能夠提供銷售額。唔好再等啦，即刻聯絡俾呢段影片你嘅代表人員，了解點樣令你嘅生意能夠正確咁進軍網絡世界啦。進軍網絡